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gnes 啊。咁咧話咁快已經就嚟50歲啦，好多朋友咧就會話啦，你呢個年紀咧應該係要諗退休噶嘛？點解咧就走去咧搞自己一餐，就走去創業啦？仲要喺呢個英國呢個即係咁陌生嘅地方。咁有啲人就會問我啦，你唔驚你會失敗咩咁樣？咁但我就係同我啲朋友講就話，我唔係為咗贏，而係我覺得我自己喺呢個人生嘅下半場咧，應該做翻一啲嘢係為咗自己去做，因為咁多年嚟都辛苦咗好耐啦。咁係時候要停一停，去諗下有啲乜嘢可以係之前未做過，而又好想做咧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揀咗呢一條相對上比較難行嘅路。咁咧，其實咧移民去英國之後咧，我發現身邊好多香港人咧都喺職場咧受到一啲挫折嘅。其實我收到好多啲PM 啦，一啲谷友啦，佢哋會因為唔識呢個英國個即係講緊呢個 employment 嘅制度啦，咁所以都會遇着一啲即係比較困難嘅事。另外就係怕講英文啦，怕自己出錯啦。我自己咧就試過失業啦，而身體亦都出現咗問題。亦都試過個心情上咧接近崩潰嘅邊緣。但係咧，我發現原來我經歷咗呢啲痛苦咧，可以變成對其他人咧係一種另外一種希望嚟嘅。所以咧，我開始咗 Ask My HR。咁咧，我就用自己僅餘嘅科技知識咧，就整咗一個 Ask My HR，係一個 AI 去幫一啲有需要嘅人啦，去了解你嘅一個employment right 啦。咁等佢哋知道咧，有啲乜嘢係自己嘅權利，有啲乜嘢係你可以自己發聲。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其實係都幾重要㗎。好多時咧，其實咧，講返女人創業啦，其實有陣時唔係輸喺能力方面啊，而係輸喺咧佢點好在意其他人嘅眼光。有啲人會覺得咧，你都係玩下啫，冇人信你會搞得掂噶啦。但係咧，喺呢件事我學識咗咧，冇人信你咩？咪要自己靠自己，要相信自己啦。我唔想再迎合其他人嘅眼光，我只係想做一啲我覺得自己覺得啱嘅嘢。創業最難咧，有陣時唔係因為錢呢個問題，而係你有冇嗰個初心啦，你可唔可以堅持到最後啦？即係例如我做 podcast 咁樣嘅，咁有好多啲人咧就其實咧如果每日更新啦，其實都真係幾辛苦，因為你要揾題材啦，你要寫個廣告啦，有好多好多嘢要去做啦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咧，每一樣嘢嘅過程咧，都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去增加我一個知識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個初心同埋你個耐力咧係好緊要㗎。咁對於一啲人嚟講，就話50歲創業啦，身體亦都冇以前咁即係咁掂啊，咁 fit 嘅啦嘛，仲要學啲新科技嘅嘢，譬如 AI 嘅嘢啦，咁會唔會好吃力啊？但喺我嘅即係我嘅例子啦，可能因為我中意咧，就學多啲新嘅嘢，加上其實本身對我嚟講咧，就即係以前我就算做代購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咧都係自己整嗰個 e-shop 啦，咁所以我係覺得對我嚟講又唔係一個好陌生嘅嘢嚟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咧，既然一個人當你遇到一個挫折嘅時候，其實你唔係自怨自艾咯，而係你要揾呢個空檔嘅時間去build up 自己咯，增值下自己，咁咧你就會發覺你嘅人生咧會有咗一個方向感，咁你又會有勇氣咧去面對你嘅所有嘅困難。
以前咧，其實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啦，我係怕輸嘅。而家咧，我係怕自己唔夠膽去試啊，即係試都唔試就話啊唔得噶啦，唔得噶啦，唔掂噶啦。咁我覺得既然都已經行咗大半世啦，點解唔去闖一闖咧？因為我知道咧，最怕嘅一樣嘢唔係你失敗啊，而係你會後悔咗你即係以前嘅人生好似白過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我成立咗Ask My HR CIC 啦，呢個社區利益公司啦。咁唔係為咗即係揾到好大嘅錢，其實係好難嘅一回事嚟。但係為咗我希望自己可以帶到一啲力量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咯。咁我希望 Ask My HR 咧可以成為一個可以幫助到移英港人啦、一啲女性啦，或者一啲打工仔啦，咁可以俾到一個平台，佢哋知道自己咧究竟有乜嘢權益啊。咁我咧自問自己真係唔係一個慈善家，只係咧一個想做實事嘅一個普通人咯。其實我同你都係一個普通人。但係，我覺得如果個資訊可以改變到你嘅命運咧，我想成為嗰個起步點咯。咁咧，其實創業有陣時唔係為咗一定係為咗賺錢嘅，有時係為咗你想守住一份信念嘅。咁如果你相信你努力同埋你嗰顆真心啊，可以改變到其他人嘅命運啦。咁我覺得係應該要做嘅。如果你支持我哋呢個咁樣嘅理念啦，咁記得咧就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喎。